我今日嚟到浪翠園呢個完成咗單位，呢個電子鎖咁呢度仲有個燈掣，係啦，另外都 2A 嘅。呢度咧幫我裝咗個旋轉鞋櫃，係啦。呢度旋轉鞋櫃，上面仲有儲物櫃，呢度仲有張梳妝凳換鞋嘅，呢度電視櫃啦，呢度餐邊櫃。咁呢度有個遙控，可以開閂嘅。呢度做咗路軌插咗斯內德，咁啊扭一扭就着㗎喇。咁呢度嗰個吊櫃，呢邊都係，下邊有3個櫃桶，呢邊大嘅儲物櫃，呢啲都係石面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幫佢做一幅岩板入門，岩板1幅過嘅連紋嘅，跟住再連埋鋪磚，廚房鋪磚整喺中島，呢個廚房。呢個星盤、煮食爐、抽煙機，抽煙機入邊仲可以擺嘢嘅。係啦，咁呢個擺雪櫃，咁呢啲磚我都有連紋嘅。呢度可以做一個電視櫃。佢係遙控開燈閂燈嘅，呢度做2個櫃桶，咁啊全屋換窗，咁呢個窗比較特別，睇到出邊係綠色嘅，入邊係灰色嘅，係啦，特登整嘅，嗱出邊係綠色。咁呢個窗用咗80料，雙層玻璃，2層玻璃嚟嘅，係啦，雙層鋼化玻璃。咁呢度入門咧，幫我做咗個玻璃門，係啦。咁嗰度開燈，呢度咧就會有個熄燈。係啦，咁樣嘅3色嘅，跟住呢度走廊燈開閂，咁呢度我睇下，咁我哋所有製面都用斯內德嘅，係啦，呢度第一個廁所，係啦。又做咗鏡櫃，咁呢個鏡櫃都有啲玄機嘅，係啦，我哋個熱水爐咧就裝咗喺度嘅，熱水爐裝咗喺度嘅，係啦，又做一個大浴瓶，連埋呢個花灑龍頭。呢個都大緩衝嘅，係啦，呢度鏡櫃，個鏡櫃下邊呢度咧有個
插頭嘅，可以俾佢攞風筒用嘅。咁我睇翻我哋啲門，全部用啲三維合頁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度主人房，客戶需要移動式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做張書台、衣櫃，係啦，咁樣。咁呢度有櫃桶，咁呢度都係全部衣櫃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咁樣開門，呢度用。而呢個開門咧就去入邊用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都係有燈帶嘅，開閂。亦都裝咗個史萊德嘅路軌插座，咁裝咗窗簾，可以令到呢度冇咁熱，係啦。咁啲窗全部都係80料，係睇翻我哋每個窗都有條威亞喺度嘅，係啦，就以防個窗跌落嘅，係啦，保障翻嘅。呢個鏡。咁我哋啲燈咧都係 2A 嘅，咁你走廊燈呢度就唔使再翻轉頭去嗰度開啦。咁呢個另一個廁所，咁廁所呢度鏡櫃，咁呢度突出咗係咩嚟嘅咧？係呢個熱水爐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洗衣機，咁你睇翻都唔係好突出嘅，都係好闊落嘅。咁呢個馬桶係啦，呢度咧個浴屏都好靚仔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個龍頭，閂埋門。呢啲窗我每一個都有呢啲威亞嘅。我哋啲門全部門都係三維隔音門嚟嘅，全部都係呢隻三維葉合葉。跟住呢間次臥，呢係佢衣櫃，都係掛衫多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做咗兩個功能拉籃，擺首飾、掛褲嘅。嗱，呢個掛褲嘅下邊呢個，呢個擺層板嘅，上面擺大嘅被鋪。咁我哋啲燈都係 2A 嘅，呢度可以控制佢開燈熄燈。咁佢喺床頭呢度都可以控制開燈熄燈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個書台，呢度佢書台下邊嘅電掣，係啦。咁連埋晒窗簾噶啦。咁呢度都係遙控開閂，係啦。呢個窗全部80料雙層玻璃隔熱。咁頭先都唔記得計下邊，我哋下邊全部都會遮晒嘅。呢個衣櫃，大衣櫃，櫃桶，係啦，櫃桶。
咁佢係用我哋嗰個全包價嘅一個價錢，全包晒全屋所有嘢，除咗電器以外，燈我係包咗嘅，窗簾係包咗嘅，除咗冷氣、抽油煙機、煮食爐、洗衣機、熱水爐之外，其他我哋都係全部包晒嘅，係啦。窗都係另計，係啦。呢幅嘢呢個咧，咁我哋地下啲磚咧都係連紋嘅，可以睇返，都係連紋嘅。我哋唔係用掃口粉，係啦，用微縫。影咧好似條罅會粗啲，但係現實咧就會幼啲嘅。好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。呢個空間都夠大，夠闊落。咁再行多一次望下。呢個櫃客戶好鍾意呢個圓弧，係啦，實實在在。下邊一個圓弧。呢個石面，呢個靚呢個，咁我哋基本上全部都打晒膠嘅，係啦。呢度特登拉出嚟爆用窗簾嘅，係啦。基本上全部有啲地方會打透明，會有啲地方打白色膠。咁我哋而家呢啲基本上都唔需要再做擋水嘅呢啲，其實都好企理嘅，係咪？全部都唔使擋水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呢個鏡腳入邊有個梳頭插梳嘅，藥線拉落嚟嘅，若風筒擺喺呢度咧，咁就 OK 啦。呢個圓弧都唔錯，因為攞嚟修飾呢個熱水爐幾好，馬桶都包埋嘅。